我自己覺得啲高息股相對會比較弱嘅，因為你都幾可肯定嚟緊減息機會真係即係老死都知道係唔會減住噶啦，係啊，同埋有機會甚至有啲國家即係甚至歐洲咧講緊要加2次25個點子。睇片之前記得撳開呢個鐘仔 ，subscribe Tasty Money YouTube Channel，以後有新片你就會收到通知噶啦。因為我覺得阿 Trump 即係而家就話即係建議呢個咁嘅類似停戰嘅時間表啦，即係輸咗咯，係啦。但係我覺得佢唔會咁輕易，即係尤其是伊朗都唔係咁容易玩完啊，係啊，即係佢好似又講緊，喂，我而家好似氹你，我話冇乜嘢啦，咁跟住咧又潛入去人哋嗰啲即係派咗個82部隊啊，係嘛？我睇得太多嗰啲 news， 係啊，咁跟住又潛入去，咁其實呢啲都唔知係咪一啲 strategies 嚟，係啊，咁所以相對有啲複雜，係啊，咁我就唔俾咁多 side dish 嘅股份大家，同埋大家要留意一樣嘢咧，我自己覺得啲高息股相對會比較弱嘅，因為你都幾可肯定嚟緊減息機會真係即係老死都知道係唔會減住噶啦，係啊，同埋有機會甚至有啲國家，即係甚至歐洲咧講緊要加2次25個點子，即係加0.25又加0.25，total 係0.5，係啊，咁嘅話咧，嗰啲高息股咧，你本身諗住市場你預計要減息，跟住我要擁抱啲高息股啦，因為擺喺銀行冇息啦咁樣，咁而家會變咗。咁你咪覺得即係領展一定係會差咗㗎嚇，跟住嗰啲咩941啊嗰啲咧，就即刻個吸引力係隨即係降低，係啊，咁所以你喺選擇上面就唔好突然間懵閉閉，突然間，因為最近係好多女仔問我攞收息組合嘅，咁我就同佢講話收息組合其實係即係你慢慢喺個底部度買，同埋你要揸3-5年甚至5至8年嗰個，即係嗱，領展我唔會因為咁樣短線覺得會加息我走咗去，我唔會嘅，係因為即係溝埋其實都係平過我嘅成本價，同埋我收緊息㗎嘛，係啊，即係唔需要嘅。但係如果你話你進場嘅時間，咁即係話個市場話俾你聽，仲有一個低位啊，即係你同埋你買嘢成日都好容易好衝動，就係一次過係啦，就走去買隻收息嘅嘢，有 ETF 又好，或者亦都唔會去做一個allocation 嘅，咁咧就淨係買一隻，咁所以我要俾多啲心理預期大家。哇！但係其實香港人喺財經教育方面係已經係好高層次，大家都經歷過股災，又經歷過咩73咩83咩我唔知啊，係嗰啲係2000、97、03係嘛07咁樣，咁你經歷咗咁多之後係啦，咁其實香港股民擺明係比 A 股股民高幾廿班㗎啦。係嘛？跟住連美股有息、日股有息、台股有息、韓股有息，係嘛？中東市場都整隻沙地 ETF 嘅，係嘛？咁你諗下，咁我哋點樣？除咗收息啊，除咗一啲而家你市場有咩 cover call 啊、2倍 ETF 啊，係嘛？但係個場唔係好大嘅啫。我哋 ETF 個市場其實喺亞洲嚟講咧，就真係好落後嘅。即係你台灣、韓國、泰國，佢有 institutional， 有好多散戶中意買，因為台灣都唔興嘅啦。除咗台積電，以前都淨係蝕錢。咁你之後就淨係啲人淨係識買嗰隻咩元大，好似係5號仔啊嘛，佢哋係嘛 ETF。我哋香港嘅 ETF 市場好細嘅咋。好細嘅咋，港交所 come on， 即係你嗰邊嘅收，你而家仲要窩輪市場，仲要縮人，係即係全個環境都係啲嘢係落緊，因為港股咁差，係嘛？你再唔諗方法，你淨係做 IPO， 係嘛？淨係諗住攞嗰條水去做，你一條水係頂唔到咁多條水啊嘛，係嘛？我哋都冇得一個 KOL 啦，係嘛？你一條水，你攞翻啲業績出嚟睇，如果間公司係得一個 product 係得嘅，頂到晒8成半，我好簡單講 GoPro。係嘛？GoPro以前佢淨係得一部運動型嘅相機佔咗佢嘅整體生意8成半至9成，佢一 GoPro 俾人抄咗，一整個 Insta 360，一整個其他嗰啲咁嘅相機，佢就死咗，24蚊變1毫子，係嘛？咁你睇完之後你就知道一個市場裏邊一間公司裏邊唔可能得一樣 product 係買得到㗎啦，港交所 come on。係嘛？咁你自己都做緊呢樣嘢，時間係非常之清晰㗎嘛。因為點會市場有咁多嘢俾你買咧？多謝你睇到嚟呢度啊！記得撳埋呢個鐘仔 ，subscribe 我哋 YouTube Channel Tasty Money 港股直播室，將賺錢變得輕鬆簡單。